大家好，我係康康。等我睇下先啊。今日呢，就300個人訂閱啦。我今日就教大家點樣下載 Minecraft PE 嘅紅石模組，不過就係 Android 啫喎。好啦，熄晒啲通知先。好啦，嗱，紅石模組呢，開咗啦。然後呢，就下面嗰個0.10點就會變成依嚿嘢啦。然後撳入去，然後呢就會有嗰啲嘅。然後呢就有嗰啲啦。好啦，咁開始就教大家點下載啦。首先你要喺 PP 助手嗰度寫360手機助手，跟住下載就打開啦，跟住入咗360手機助手啦，然後再寫 BLOCK 登錄器完整版。好啦，跟住下載，然後呢唔好打開住，然後呢撳錯掣，就上網。好啦，上呢個網址啦，呢一個網址，咁下面有條 link 嘅，咁呢你就撳入去，咁拉下，然後呢，後面就呢個有 Android 嘅啦，然後撳呢個網址開睇，然後入咗 Dropbox 啦，跟住 download。download 完撳呢個解壓縮，重新命名，因為我 down 過啦已經。將佢解壓縮先啊，求其寫啲嘢啊，確定，然後就會見，然後呢個 zip 檔案就解壓縮啦，跟住撳入去，落返去。撳呢個入去，跟住再撳入去，跟住撳呢個 if this mode 呢個咩 card， 然後撳入去啦，然後呢 down 啦。咁點解我 down 嘅咁嘅畫面？因為我 down 咗360手機助手啦，然後撳安裝，冇晒空間。不過我已經 down 咗啦，你安裝搞掂，跟住撳入去呢度，跟住就會有紅石嗰啲嘢㗎啦。咁今日嘅紅石模組下載教學嚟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係康康。咁呢，我頭先喺手機播咗條片啦。點解我唔直接喺手機上傳呢？咁呢，就因為我部手機呢個 YouTube 呢就上傳唔到影片啦，所以呢，就唯有呢喺手機錄咗條片，再喺部 iPad 錄返佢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紅石模組下載教學嚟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